好啦，嗱，咁啊打廣東歌大家都聽過啦，咁但係點解廣東歌喺蘭桂坊出現咧？就係 DJ 賢啦。咁啊，老細就覺得哇好正。點解俾你咧？係俾你咧？因為就見到哇，成個畫面啲人接受到喎，佢就覺得又唔係老土喎。同埋當其時係咪都好多外國人喺度㗎？當晚唔係，當晚係佢啲朋友嘅啫，係啲朋友啫。咁佢覺得OK 可以去做試下啦。咁因為我做得唔老土啊嘛，因為唔會好似嘭哧嗰啲，我哋就唔係成晚炸暈你全家嗰啲噶嘛，亦都唔係，你嘅裝中有自己嘅 mixing 啦，冇錯，有自己 mixing 啦，同埋主要我都係用翻啲 original 嘅原汁原味嘅，係啦，咁啊，同埋我個 range 比較闊啲，我就會可能有啲60年代，有啲70年代，有啲80年代，有啲2000年，可能2010年千禧打後，我都會 mix 啲入去嘅，即係總之大家係勁歌金榜啦，或者係呢個即係流行榜嗰啲咯。如果咩有你又加翻啲落去係咪？有夜上海又放啲入去。有真係有。係啊，我等着你回來嗰啲都有。即係成條線可以落晒落去。係啊，但係一定要係唔可以停留喺一個位太多咯。每樣即係你一定要適可而止，跳躍啲，同埋你會見到啲人哋反應即刻轉。呢啲係做 DJ 嘅，要即刻轉咯，功夫啦。咁我一搞由24年開始搞啦，咁啊每個月搞一次 party 嘅都，咁啊一路 keep 住搞，咁啊直至到今年開始咧，就開始我就見到有啲外國人嚟喎，係啦，跟住我之前就賣台，咁我今年試下搞啲賣飛嘅，咁啊啲人會帶啲外國朋友嚟咯，咁啊即係呢個正喎，啱上個禮拜搞。係啦，你連外國都冇呢一樣嘢㗎。即係話而家如果入蘭桂坊有外國人，佢中意，佢就帶呢樣嘢就走翻去世界。係啊，唔係因為近年大家都中意去嗰度地方玩嘅時候，接觸嗰個文化。係啊，即係我去泰國玩嗰時啲潑水節啊，都有啲 party 㗎嘛。係啊，你播英文歌咧冇 feel 嘅，冇乜 feel 嘅。佢突然間整首蹦比底公蹦底五百啲，唔知佢唱乜都覺得 high 啊！你就好 high 咁弊啊！冇想咁似 B 嗰隻咧，入鄉隨俗啊！係啊，所以外國人嚟到呢度嘅時候，佢都係聽翻呢啲Gaga做咩啫？係咪先？佢真冇 feel 嘛！聽到你頭先講個二胡我哋去泰國都係㗎。你去泰國你睇 band 仔玩 band。你玩美國嘢係 OK 啦，玩得好嘅。但係佢玩泰國歌，你覺得唱泰國歌係攞得嚟正㗎嘛？係啊，一定要當地文化嗰個係唔同嘅。而家興呢樣嘢啊，所以呢個有趣喎。所以得意嘅地方係因為廣東歌，我哋明白啊，因為我哋廣東人8、90年代我哋聽廣東歌啊嘛。但係個重點係而家入到落蘭桂坊，然之後外國人中意呢樣嘢緊要。最緊要就係飲住茶日頭嚟聽呢下，我真係同埋一樣嘢喎，後生嗰啲僆仔咧，我就想講而家係啊，即係唔係十幾廿嘅，係啊，十幾佢翻嚟，佢真係有餓狼傳說翻㗎咯喎，係啊，咁跟住之後佢又喺外國讀書喎，翻落嚟佢又聽翻以前啲廣東歌喎，咁呢樣嘢真係廣東歌可以繼續落。我都話我有個細侄啦，而家用啲細侄嚟講，即係10幾廿歲用細侄嘅。佢阿媽而家又同我分享過，佢話真係荒謬。我仔而家開始聽翻嗰啲四大天王，然之後佢走嚟問佢阿媽，即係我朋友。阿媽，你識唔識邊個係張學友啊？我媽話：你問我識唔識邊個張學友？係啊，跟住話佢啲歌，我係羅美薇啊！即係佢啲歌好好聽喎。九龍城羅美薇，我意思係好多而家如果乖啲純聽歌嗰啲就開始聽翻，有啲直頭去玩嗰啲就揀緊你呢啲 party 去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嗰個年代。其實係啲歌係真係好聽好多嘅，即係不論作曲編曲啊，甚至乎唱咧，咁即係呢個年代可能真係因為俾個電腦影響啦，變咗好多人咧都可以用電腦去做後期啊，變咗就個味道就冇咗陣馀喺度，冇陣馀喺度，即係我哋其實玩嘢都要玩陣馀嘅啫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懷舊都要懷舊陣馀，點解咧？嗰個年代喂真係逐粒音去唱出嚟，你唱出嚟嘅真係依粒音唔得，從頭嚟過，再錄多次。咁你依家如果打碟，你係咪都係要帶成雙黑膠去打咁樣嘅咧？而家唔係啦，而家轉係一隻 USB， 係啦，啲歌擺晒喺裏邊㗎啦，甚至乎係一個叫做 SD 卡啦，都電子打㗎啦，係啦，電子㗎啦，好難攞住嗰張嘢。以前你點樣個膊頭孭地就係因為我孭個黑膠咧，每日咧我以前係住行4層樓，就孭住兩袋，一袋就100隻，兩袋就200隻，10幾磅一袋。唔係因為咧，我以前咧，我成日買咧，人哋咧
袋黑膠嗰啲篋嘅，我嚟載器材嘅。係啊，因為嗰時卡行出咗㗎。係啊，好靚㗎。廢 case 即係我嚟載器材一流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即係你吉他一樣啫嘛，嗰隻硬盒嗰啲咯，硬箱咯，係啦，係啊，真係幾開心喎！咁啊，即係咁呢個潮流都幾有趣喎嚇。我諗，如果呢個，我覺得係中文歌、廣東歌啦，因為始終佢涉獵到唔同嘅年齡層啦，即係有懷舊，有現代又有咁我諗。我會有排興嘅，應該係啊，有排興嘅。咁如果咁講法啦，頭先啊香檳之後冇嘢飲喎，唔通真係飲茶？其實而家飲都醉啦，如果靚嘅奧寶你都真係。其實嗰個而家嘅乜都有啦，而家有好多啲有味嘅酒啊，咩蘋果酒啊，跟住有啲燒酒啊、清酒啊。其實乜都飲噶啦，而家你問我飲咧，我乜都會飲，即係紅酒、白蘭地啊，我中意飲白蘭地，我中意飲白蘭地，係啦，白蘭地啊，威士忌反而我麻麻地威士忌，中意白蘭地陣味。係，我都係喎，我都係喎，白蘭地起碼甜啲。我又係啊，甜啲香啲。白蘭地，因為我細個老豆俾我第一樣俾飲白蘭地，佢第一樣嘢俾我飲嘅就係白蘭地，我就記得嗰個味㗎。係喎，我都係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以前我哋嗰啲阿公咧，個個都白蘭地㗎，係啊，因為我阿公教我咧，有一次我同阿公去飲咧。佢教我白蘭地倒落去碗翅度食。係啊，去酒樓嗰陣時係咪啊？呢個阿公教嘅呢個，一初頭未試過，一食哇，淨係供出嚟，嗰陣味係供出嚟，同埋頭先你講個甜咧，佢令到成碗翅咧香幾多啊！白蘭地唔同威士忌，我哋香港嘅文化威士忌飲得好快，係啊，白蘭地係另下嘅嘢。以前白蘭地又好似貴啲咁樣咯，但後尾啲人識飲威士忌又即係其實文化嚟啫，有一段時間興威士忌文化，咁跟住然之後，我諗都係同嗰陣時候綠茶加埋，跟住大家飲得多威士忌，慢慢就以為除有平嘢之外，又仲有再貴啲㗎咁樣，就學識飲威士忌。白蘭地同你頭先講嗰啲 Candle Point 嘅係喺80年代，係啊，睇電視劇永遠嗰個有錢阿爸就係飲白蘭地嘅，幾多廣告啊嗰陣時候，長頸啊嘛，係啊，高人一等啊，我唔係好多廣告，喂嗰陣時候咧嘛廣告歌啊，萬梓良啊，嗰啲全部係咩啊？走去法國拍喎，係啊，嗰陣時喺法國啊。嗰陣時咧，如果有一個廣告咧，依家拍咧又係話被性別歧視㗎啦，就係有一個女人話今晚佢哋又唔預我，係啊，即係如果今日拍嘅話咧，性別歧視，性別歧視啊，咁都係嘅，咁但係都係屬於即係見證住嗰個年代，即係其實白蘭地年代咯。你咁飲法同咁聽法，我覺得好 match 喎。喺我哋嘅成長，即係你飲住嘅已經唔係啤酒，唔係香檳，係白蘭地，而我揈緊嘅係80年代，係80年代，我墮入情網，但係我飲緊白蘭地嗰時好啱啊，都係一啲情懷咯。我哋嗰個年代嘅情懷原來流翻出嚟，然之後跟住即係所有人都覺得喜歡，咁好噶啦。可能翻真係即係新嘅年代喺啲網上邊有情懷可言啊？冇啦！而家我哋真係有情懷。我哋一路係而家聽你真係打隻歡樂今宵，大家都有嗌㗎啦，歡係咪啊？日頭晚你係呢隻歡樂今宵啊？係啊，古巨基另一款，兩款歡樂今宵。你白蘭地啲喎，白蘭地啲，再白蘭地啲喎，唔係淨係，不過又唔係成首嘅，就咁咪打日頭晚就冇啦，好啦，日頭晚就，跟住係慢喎，唔係到依家輕鬆下都要3分鐘後嘅，都要出翻嚟嘅。係啊，呢個配合啫。喂，好啦，今日 DJ 賢咁啊嗱，其實講真，夜場喂係都唔知道，原來你都曾經做過老闆添啦，即係唔係管理咁簡單，都做埋老闆啦。嚟緊嘅日子你點睇啊？即係喺蘭桂坊呢邊。都繼續努力啦，揼下石仔啦，係真係見步行步啦，都係因為確實都真係，我尋日同班 friend 即係食飯，9點半所有人走晒，剩翻一班阿姐坐喺度等我哋收工。係啊，但係都嗰間都要即係大酒家，即係多人識㗎啦。10點鐘就已經熄燈。9點半算夜㗎啦，可以中上環。係啊，9點鐘已經要你走㗎啦。會唔會係真係而家變咗咩咧？即係而家。落蘭桂坊玩係10點鐘開始玩到12點，佢翻屋企瞓咧。其實係而家係少咗人出去飲酒或者出去夜生活啦，就係香港。我覺得所以我同我老細成日都好想係搞好啲個夜晚夜生活咯。所以我哋都係第一個行出嚟，喺尖沙咀店嗰度開24咯。係啊，開24。其實尖沙咀嗰間開24咯。其實夜生活有樣好重要啊，即係如果你搞得好嘅夜生活，同樣另一個角度就係俾你聽，少咗人北上，少咗人出埠消
費。係啊，只要夜晚呢度有人嘅，你就少咗人離開呢度。即係生活習慣啦。我係比較健康啲嘅，即係唔係好健康，健康啲啦。可能我都阿賢喂整啲咩喎？肚餓都要食宵夜啦。買 gym 級啊，gym 級一路做 gym 一路打碟係嘛？一路食 energy bar 咁樣。係，喂，嗰啲比賽其實都係 party 嚟啫嘛。其實你喺世界各地唔同玩馬拉松，成條街排滿晒，俾你食嘢，俾你飲嘢，大家烏啊！gym 級都幾啱做 gym 文化，你一定要嗌呼叫聲，又有音樂，哇！又可以澎湃喎，係咪先？我哋參加嗰啲比賽，全嘣切人啊，咁又嗌住，其實都係音樂加運動。係啊，咁當然啦，即係都喺外國啲外國人都有啲咩嘅啤酒足球嘅，啤酒瑜伽啊，唔係啤酒足球好笑㗎，啲油菜咩入一球飲一啖啦嗰啲啦，即係都有呢啲咁嘅嘢嘅，希望繼續繽紛啦，係咪？但係我覺得你即係你自己本身，即係我聽你頭先咁講，都有啲一脈相承。即係大家都係聽 Beyond 先夾 band，夾 band 跟住做 DJ，跟住之後夜場帶大家歡樂，然之後你可以推動香港廣東歌去世界各地。好，繼續努力啊！好多謝你，多謝你，多謝。